係我都唔知喎，可以點樣解決咧？不過 suppose 係我哋就咁講嘢咧，你係冇問題嘅。即係如果我突然之間 interrupt 咧，你係應該係聽得到，但係只不過係錄咗落去嗰陣時咧，你個咪係自動將把聲其他聲音消除咗咯。我都好似因為如果我譬如話我而家咁樣加把嘴咁樣，你係聽得清楚噶嘛？係啊，你自己聽嘅話，係啦。可以點樣咧？咁我覺得比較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我哋唔好答聲，你講嘢講嘅時候，我即刻收聲咁嘛，咁咪得咯。啊，都可以，即係呢個就係唔需要揾解決方法嘅辦法。係。我都有時想加把嘴噶嘛，你知道？你睇下先。哦，我都有聽啊，我都有聽翻一次，我都發覺呢個問題。你話咩啊？冇。OK， 好啊，嚟啊！你今日想講啲咩啊？我都唔知喎。你係啱啱你每日係收工幾點放工嘅話？我係6點鐘收工咯。呢兩日咧我就 work from home 嘅，咁都係6點收工啦，一樣啦，收工咪 OK 咯。但係我聽日就咩？我聽日去日本，咁所以正係啊，咁所以係啊 last day 係啊，即係你而家每日係9至6咁樣，定係點啊？係啊，冇錯，9至6香港時間9至6係。終於都唔需要再翻翻呢個叫咩啊 shift， 爽係咪好爽啊？都持續咗好耐係嘛？都持續咗幾個月噶啦，都 OK 嘅，唔使翻 shift 就係啊，唔使捱夜咯，係好噶，其實爭勁遠咯，我覺得瞓覺係咪？我唔知啊，我唔知對你嚟講係點啊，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瞓覺好重要啊，即係如果係即係嗰個打亂咗嗰個時間都好唔同啊，即係尤其是我朝早做 gym 咁樣啊，即係可能我前一日可能夜咗瞓，又或者係即係 for some reason 可能即係晏晝飲咗咖啡之類，跟住瞓得唔好咁樣，跟住第二日就即係佢成個精神就爭勁遠咯，跟住又攞唔到重咁樣咯，係爭好遠，我自己 feel 到係啊。係嘅，其實但係我就因為之前如果翻 shift，其實我都瞓到嘅，即係只不過係變咗需要朝頭早瞓咁樣啫嘛，即係瞓覺嘅時間唔定時咯，有陣時朝頭早瞓，有陣時夜晚瞓咁樣，但係 OK。可能老咗就唔同，就會比較難再適應呢啲，唔知咧。我都老咗噶咯，我而家都好撚老。屌，我哋同歲啊嘛，31。不過都真係 feel 到開始覺得個身體好似真係爭啲咁樣，都冇計。係啊。Go fuck yourself 啊！啲咩冇撚咗神活啊嗰啲啊，係啊，都真係少咗好多咯。係啊，你上次係咪話想講宗教嘢定係教會嘢定係點樣？哦係啊，你講下即係你而家有啲咩係有興趣？不如問。由你而家翻教會嗰度講起先咯。你覺得香港同你而家嗰邊翻教會有咩分別啊？我喺香港我就翻一間好細間嘅教會啦，即係可能得30-40友咁樣咯。咁係我第二間翻嘅教會啦，因為我人生即係主要都係你講係咪就係你上次你嗰陣時結婚喺嗰度咩嗰度啊？唔係，嗰個結婚嗰個位係即係我哋俾錢 book 嘅啫。哦，唔係喎，你喺個教堂入邊唔知做乜鳩噶嘛？有個牧師喺嗰度。嗰個唔係啊，唔識噶，請噶。哦，係啊，邊有？係啊，嗰個有個牧師上去講幾句嘢，嗰個就係我哋教會嗰個牧師咁樣咯。咁但係即係實際上，即係同我哋證婚啊，即係叫我哋即係講誓詞啊，互相戴戒指嗰個啊，嗰個係請槍嘅。哦，咁當然啦，嗰個律師嚟㗎，應該係話嗰個。唔係，嗰個都係牧師嚟嘅，即係咯，係咁樣嘅。係啦，咁係我香港就係翻一間好細嘅教會啦。咁我細個就翻一間喺大埔啊，我翻木恩噶嘛。咁跟住即係翻嗰度就，我覺得我細個嗰陣時翻教會嗰啲經歷我都差唔多唔撚記得晒。即係主要都係即係成日都翻去咁樣，跟住有一班 friend 咁樣，即係
其實我覺得根本都稱唔上係信，即係唔純粹係聽過晒啲古仔咁樣。即係嗰啲古仔其實我諗你都聽過㗎啦，即係我哋一齊翻 MST 咁耐，咁跟住基本上佢講嗰啲古仔係差唔多咁多，只不過我聽得多次過你咁樣，但係即係你細個其實你都唔會明呢啲嘢㗎，好老實講。咁其實我覺得就係好迷糊地過咗，我諗去到12歲度，跟住我就覺得好撚悶啦，跟住我就走咗啦。係啊，跟住我覺得嗰陣時好似係有啲叫青少年團契之類咁樣啊，即係可能去到小六至中一之類咁樣，跟住我翻去我就覺得好鳩悶，即係星期六嘅，咁我就跟住我好似呃鳩我老豆，我阿爸阿媽，即係我翻去團契帶去咗打機之類咁樣，好似係係啊，就係好似就係我哋嗰陣時好似我哋嗰陣時就喺陽光打機，就係嗰段時間。哦，好似係，跟住就係咯，跟住就一直都冇翻，跟住直至到係中六，跟住我阿姨就同我講話啊，佢有個朋友就係佢老公就開間教會嘅，咁 which is 就係個牧師啊咁樣，咁跟住即係你想唔想快去試下咁樣，咁今日翻咗去，跟住就即係一直翻到就翻到去我臨走之前咁樣，即係我覺得係我嗰陣時個心態係咩咧？其實主要都係識 friend 啫嘛，就係咯，係咯，我自己就係一個好撚毒嘅人啦。即係我覺得好似如果唔翻教會嘅話，其實就真係冇乜朋友喎。係啊，即係我嗰陣時應該係本住呢個心態，其實我都唔好記得啦。但係係啊，就係去到即係翻下嗰陣時，其實都係聽嗰啲故仔，即係聖經嗰啲咁樣啦。咁即係我覺得去到可能1-2年後，跟住我開始 into 啲咁樣，即係會想即係認識多啲啊，即係到底神係咩一回事咁樣啊，即係唔係淨係聽個牧師講，即係自己走去睇聖經咁樣咁。跟住我就覺得係幾過癮嘅，即係佢都係俾咗我一啲幾好嘅人生方向嘅，即係我覺得講到底其實都係我之前所講嗰幾樣嘢，就係你個人係要謙卑啦，同埋感恩啦，跟住同埋嗰個叫咩啊 generosity，即係你施予咁樣啊，即係啊，施俾受窮人，係冇錯，係跟住同埋有一個社群咁樣啊，即係呢啲嘢係好重要嘅，即係我覺得係耶教俾我嘅咯。咁但係我覺得我幾時開始覺得有想淡出呢個社群？我覺得應該係同我阿媽死係有關嘅，係啊，即係我而家諗翻起嘅就係因為即係我阿媽嗰陣時一九死咁樣啊，咁跟住即係我就開始經歷到嗰種祈禱嘅好冇用嗰種感覺，係唔知即係我細個對祈禱嘅作用就係即係可能考試之前咁樣嘅就祈一祈，即係就覺得即係叫做好似買咗個 insurance 之類咁，但係 kind of 都唔係好 work 噶啦，咁你自己冇溫書你自己知啊嘛，咁都係噶啦，咁但係即係第一次感受得到就係原來人係真係好撚無力嘅喎，咁其實同埋即係我而家諗翻起點解我覺得祈禱係咁撚棘嘅嘢，就係你想象下，即係好似教會教嘅就係神係大過你嘅咁樣，咁但係我哋一般人即係應該係話我自己祈禱嘅態度，當陣時就係應該係話我覺得市面上大部分人祈禱都係咁嘅，以我嘅觀察都係咁嘅樣嘅，就係我有一樣嘢想做，但係我覺得我搞唔掂，咁我就揾神嚟到去幫我搞咁樣，即係通常係咁樣，就係其實係同拜黃大仙基本上係一啲分別都冇嘅，咁只不過係即係換咗個名，即係換咗個神名，跟住就終於係啊，你講呢個係你 outsource 咗自己樣嘢出嚟，其實係啊，冇錯，即係借庫啊之類咁樣，即係，但係我覺得搞笑嘅就係，即係作為基督徒仲會覺得呢樣嘢係好好，同埋覺得拜黃大仙嗰啲人係好迷信咯，即係你明唔明啊？但係其實本質上做嘅嘢係一模一樣，只不過係個神個名唔同咗啫嘛。即係你覺得嗰個像冇撚用，係啊，然後你就即係向一個 invisible man 祈禱咁樣，即係你就覺得
你自己就唔迷信咁樣咯。即係我就覺得呢樣嘢好撚戇鳩咁嘅，即係同埋即係我覺得有一個本質上奇怪嘅位就係、即係如果你覺得你嗰啲嘢做唔掂，咁你揾神幫你做咁 OK。咁如果神係會聽你講嘅話，咁即係神細過你啦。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咁神聽你講托撚啊，即係就係應該係話如果神大過你，神就唔會聽你講啦。咁 which is 你個祈禱就冇用啦。咁如果神細過你，佢又聽你講嘅話，咁你即係你大過神咁，你大過神咁，不如你自己做，係啊咁咪就係一個最奇怪嘅地方啊，就係祈禱。唔係啊，即係你我唔好明，即係譬如話你神大過你，點解佢會唔聽你講咧？神大過我，點解佢一定要聽我講咧？即係神佢都係自因由㗎嘛。為佢愛你啊嘛，你係佢嘅信徒嚟噶嘛，係咪？即係我唔信神，我唔信㗎，我覺得好荒謬啊！呢一切都係咁，但係我咁樣解釋係咪先？咁佢愛你，你係佢嘅信徒，你向佢求助，佢咪回應你咯，係嘛？應該係咁樣嘅。但係問題就係唔 work 㗎嘛。即係我諗我唔知啊。即係對於我嚟講，我而家就即係比較現實主義啊。我就覺得係你 measure 唔到嘅，你就 manage 唔到咯。即係你點樣 measure 你祈嗰個禱到底有冇用咧？即係喺我自己嘅經驗裏面，我就自己覺得係50-50咯。咁即係50-50，即係同擲公字一啲分別都冇嘅。 50-50，即係你祈禱完之後，你曾經係有一半嘅嘢，你覺得祈禱有幫到你嘅喎。係啊，一半冇。例如咧，其實我唔知啊，即係我覺得求緊其 up 呢啲數字出嚟，即係我自己嘅感覺就係覺得冇分別咯。即係祈完同埋冇祈都係咁上下。係啊，因為如果喺我嘅角度啊，因為你頭先講我會遇到啲問題，跟住我祈禱，跟住因為喺你媽咪嗰樣嘢嗰度咧，你就發現我覺得祈禱好無力啦。如果係我嘅話咧，我會覺得唔係淨係無力咁簡單啊，我會覺得呢樣嘢根本就係多鳩餘啊！即係我點解要做一樣嘢係完全冇效用冇意思嘅？即係你係對住自己講嘢啫嘛，其實係咪？或者係自己喺個心入邊諗嘢啫嘛，係咪？冇錯。咁我點解要做啊？係啊，我而家就係咁嘅心態啦，基本上我真係覺得。而家就心態 OK。係，我就覺得 why bother？即係好似我啱啱所講嘅就係、如果神係真係會聽你講，咁即係你嘅位階係大過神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咁其實講真，你好似已經唔係好似一個信徒咯喎，你我覺得信唔信㗎啦？我覺得喺教會嘅 context 之下，我已經係唔信㗎啦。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唔重要咯，即係信唔信到底有乜咁緊要嘅啫？即係我覺得最緊要嘅就係呢個信仰俾到啲乜嘢好用嘅 concept 俾我，而我覺得係有嘅。咁所以我仍然會同意人哋返教會咯。咁但係我都唔知啊，就覺得你要依靠一樣嘢嚟到去俾你嘅人生有關，我覺得呢樣嘢係好似好戇鳩咁樣，我唔知啊。你點睇？即係會依靠一個神咁樣，即係我覺得應該係話我已經唔係好再相信，即係要去依靠任何嘢。即係我比較會，我覺得信自己係比較實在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返教會即係乜嘢凝聚你哋？應該咁講。首先你返教會，如果你咁講嘅話咧，你而家返教會，你純粹當係佢係一個聯誼嘅啫，係咪？即係每個禮拜見下啲朋友咁樣。咁但係佢個教會凝聚啲人一齊嗰個原因係因為首先係有神啊嘛。首先你哋係有信仰啊嘛，你信同一樣嘢，咁你哋先會凝聚埋一齊。每個禮拜可能有團契嗰啲啊嘛。咁你變咗你咪好似即係唔係好真誠咁樣咯，係嘛？即係如果譬如你如果有個其他嗰啲，你夠唔夠膽喺佢面前講呢啲嘢？即係譬如話我唔撚信祈禱呢啲嘢嘅，多鳩餘㗎，冇啊，神唔存在嘅，成日你唔會講呢啲㗎嘛？我會夠膽啊！點解唔講啊？我有同佢哋講㗎，講明唔算整蠱啊嘛。即係我覺得有咩聯繫我哋就係我所講嘅嗰4樣嘢咯，就係你要謙卑啊 whatever， 即係嗰幾樣嘢先至係聯繫人一齊嘅咯。我覺得 at the end of the day， 即係神純粹係一個工具咯。即係我而家覺得係咁樣。咁但係呢個唔係變咗唔係 exclusive 咯，你其他都可以係咁樣㗎。即係我無端端我覺得唔聯誼會出嚟，跟住我就話呢4個咧係我哋嘅原則啦。咁大家 join 啦，咁你冇咗神都得嘅喎，完全可以將神剔出呢個 context 喎。我認同啊，所以我覺得神係多餘啊。OK，係啊。
我而家就係覺得係咁樣，即係覺得你冇人同你 argue 嘅咩？即係教會入邊冇人同你 argue 呢樣嘢。我相信好多都有教徒都唔認同呢樣嘢嘅。冇人認同㗎，但係我唔 care，咁關咩事啫？人哋唔認同。咁你個教會都好包容你喎，係咪咧 This is my life，咁即係我覺得係咯，即係我想點樣有啲咩價值觀係我自己選擇嘅喎，即係唔係，我明啊，但係人哋係一個團體嚟噶嘛，即係人哋接唔接納你係另外一回事。即係譬如話，如果我而家創立咗一個係我明白游泳會咁樣啊，我而家創立一個泳會，咁咧我就招攬一啲中意游水嘅人入嚟，咁每個禮拜都要游嘅。咁但係咧，我哋泳會咁可能你要發展得耐啦，跟住我哋有啲價值觀嘅，我哋要互相幫助又成啊。咁你淨係認同啲價值觀，但係你唔撚游水，我唔俾你 join 啦，係咪先啊？你下下嚟到你都唔游水，屌你！我哋泳會嚟噶嘛，即係咁嘅意思啊！你明唔明啊？我明。我意思就係咁，如果係咁，你嗰個教會，我嘅意思就係你個教會都好包容，因為如果我係嗰個泳會，然後我招一大班人入嚟，完全唔游水嘅，淨係喺度識 friend 當係聯誼嘅咁樣，我會覺得好奇怪咯，係咪？即係得幾個人落水，跟住隔離嗰啲人喺度食下午茶咁樣，冇錯啊！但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喺我眼中，大部分即係喺教會裏面，大部分人都係咁樣啊，都係鳩流流啊。即係你有冇履行到？你有冇履行到一啲教會或者係即係你呢個宗教應該要履行嘅責任咧？即係嗰啲咩奉獻啊乜嘢嗰啲咧？英國呢間我就唔知喎，即係喺香港嗰間咁我就翻得比較耐啦，即係我就覺得係一半半咁樣咯，即係有人做有人唔做咁樣咯。即係我覺得比較好容易睇到嘅就係你信譬如耶教咁樣，咁你連本聖經都冇睇過啦，咁你信乜撚嘢耶教啊？即係我就比較反感嘅就係，即係嗰啲人話即係你信咁，但係其實個本質上你信啲乜嘢你都唔清楚啊！即係我覺得就係你拿住部機器，你連個說明書都冇睇咁，跟住亂咁行咁樣咯。跟住我就覺得係我見到普遍嘅現象咯。唔係，但係其實呢個係你有牧師噶嘛？即係你古代嗰陣時，你都冇啲人都冇聖經㗎。你聖經係好貴重嘅一樣嘢嚟噶嘛？咁你本聖經，你得成個教會得牧師一個有手抄聖經，咁你咪等牧師同你解釋，你應該做咩咯？你身為一個基督徒或者一個天主教徒，你應該做咩？你應該點做？你嘅信仰應該係點？你個價值觀應該係點？咁即係現代，我覺得都可以嘅。你咪唔睇聖經，你咪有咩問牧師，跟住你跟住牧師所講嘅嘢去做。你 suppose 係咁樣啊，係嘛？因為牧師講嘅嘢係代表教會噶嘛，應該係咪？我覺得都未必㗎。我覺得真係完全係兩回事喎，即係我覺得 at the end of the day，咁你牧師都係人啫，即係請個人翻嚟，即係佢咪真係做到嗰啲嘢先？我覺得好多都唔係㗎，其實係啊，就好似咩咁樣咯。我上次去咗羅馬，定係唔知喺羅馬啦。咁入咗一間嗰啲天主教佢有咩四大教堂啊嘛，咩四大宗座教堂，咁入咗其中一間咧，咩聖母唔知乜乜教堂咁樣嘅，跟住入邊咧有好多嗰啲告解室啊，即係其實佢係一個木箱嚟嘅啫，佢唔係一個房嚟嘅。咁個牧師就坐喺入邊，咁等啲人嚟告解咁樣啦。咁跟住就有唔同語言咁樣嘅，跟住揾到一個英文嘅，其實我都冇諗住去告解，咁我諗住去八下咁樣啦，跟住我就喺個窿入邊睇到，咁個牧師喺入邊咧係撳緊手機噶啦，佢都唔係好專心做嘢㗎咋，佢唔係話等人嚟去告解啊成啊咁樣，一路硬擺陣先或者點啊？睇鹹片咁上，係啊，佢封得好實噶嘛。其實你唔即係你唔去睇咧，因為你手機最有光啊。咁所以我先覺得，佢睇緊手機喎。咁但係當然佢睇咩我唔知啦。OK。喂，你又幾好笑？嗰啲電子版聖經我唔知啊。應該係手機嗰個。笑撚咗。係。冇啊，咁係你牧師都係人嚟嘅，冇錯。即係我覺得去到最尾，其實你點樣定義一個人係唔係即係一個所謂嘅基督徒又或者咩啫？即係又或者定義一個人啊？即係我覺得基督徒就係比較即係狹義嘅講法啦。即係我覺得根本嘅問題就係你點樣定義一個人先？
即係覺得 at the end of the day 就係你個行為嚟到定義你本身係一個咩人咯。即係你唔會話，即係我係一個大廚，咁但係我10年都冇煮過嘢喎，即係唔會有呢樣嘢發生啊嘛。就係你10年每一日都 keep 住喺度煮嘢，先至會 qualify，即係你係一個大廚呢個身份啊嘛。而基督徒呢個身份係乜嘢？我覺得係要由行為嚟到定義你一個人嘅咯。而我覺得點樣嚟到去我覺得行為係好明顯嘅，即係大家都能夠睇到，應該係話行為你做嗰樣嘢唔代表你相信嗰樣嘢，但係調翻轉咧就唔同啦。就係如果你唔相信嗰樣嘢，你大概唔會做咯。即係如果你唔相信，即係喺耶教裏面嗰啲價值咧，你係唔會做到一個即係叫做愛人嘅人咯。就係因為你根本都唔相信嗰啲嘢。而咁當然調翻轉就係你可以做一個虛偽嘅人咯。但係如果你冇連嗰啲嘢都冇做嘅話，你肯好大機會你係唔相信嗰啲嘢嘅，我覺得。而你認為作為基督徒要做嗰啲嘢就係你頭先提及嗰4個點係咪？咩慷慨啊，最嗰啲其中4樣最 core 嘅嘢咯，應該係話我覺得做人最 core 嘅嘢咁樣咯。係啊，應該係話你一個人係唔應該俾個 title 嚟到限定咯，而係俾你個行為限定。你個行為係重要過你個 title 咯。而我覺得好多人即係自稱基督徒又或者係 whatever， 自稱 whatever， 但係冇做你應該做嘅嘢嗰個餡，咁其實就係唔應該將自己套入嗰個 title 入邊咯。OK，你可唔可以講多次你頭先講其中嗰4個應該要做嘅嘢嗰個，除咗咩慷慨之外，仲有啲咩話？慷慨，跟住你要謙虛啦，跟住感恩啦，跟住同埋有一個社群咯，即係因為我覺得譬如話呢，我講少少，即係譬如話你講呢幾個嘢係即係類似係心態上或者價值觀上嘅嘢啦，係咪？咁我係你覺得佢係一定要透過行為去展現，去表現到佢有呢啲價值喺度，係嘛？你係咁嘅意思？我覺得係啊，即係你就咁講你譬如話我同你講，我好慷慨㗎，或者我好感恩㗎，係冇撚用嘅。你要做出嚟俾我睇，我認為俾人睇到先係。我認為係啊。咁我想問下，咁如果因為有啲人係做唔到㗎嘛，我假設佢係全身癱瘓嘅咁樣，咁佢做唔做基督徒咧？即係佢係唔可以將呢啲嘢實踐出嚟啊。咁但係佢心態上可能係，咁但係你唔撚信佢喎，咁佢可以點啊？應該係話去到最後，你應該你冇需要理人哋點樣睇你咯。即係覺得最重要嘅其實都係你自己，但係點講咧？你繼續講啊 ，sorry， 我唔記得咗。OK， 即係我嘅意思係，都唔一定要全身癱瘓嘅，只不過係佢嘅生活方式係唔容許佢咁慷慨啊，或者可能佢窮到撲街嘅，係嘛？佢1蚊1毫都要計住嘅。如果唔係佢咧就，我覺得慷慨唔一定，慷慨唔一定要淨係用喺錢上面嘅喎。即係你係點去幫人？即係你可能你見到人唔開心，你問下佢 whatever， 其實唔一定係要用錢嘅方式噶嘛。即係慷慨係有好多種體現嘅方式。我唔相信淨係錢先至能夠表現到慷慨啊。咁我明，咁我相信都係，即係佢話我諗如果你佢嗰個人唔係斷手斷腳完全喐唔到，咁佢可能喺生活上面點樣都可以表現到呢啲特質出嚟嘅啊！我實踐到。係啊，因為好似你所講，係啊，因為好似你所講話全身癱瘓，which is 好 extreme 嘅例子。咁你咁樣問到我都的確有啲難，有啲難答你點樣實踐。但係即係大部分人都唔係咁。就係咁講，你嗰啲咩漸凍人症嗰啲，其實都係佔咗一部分群體噶嘛。即係佢有啲人係真係不良於行到佢完全做唔到，有啲霍金嗰啲咧。咁呢啲人可唔可以做基督徒啊？即係呢個係呢個群體會問嘅嘢咯。如果你咁樣同佢講，你一定要實踐到你先可以做基督徒。咁我呢啲群體話我喐都喐唔到，我做都做唔到，我點樣實踐啊？即係呢個係佢哋會問嘅問題。呢個第一啦，你可以諗下先。第二個我就覺得，因為有啲人咧個性格係天生噶嘛，即係佢一生出嚟佢就係唔係咁慷慨嘅，但係佢又唔係話做壞事，我要搶人錢或者成或者佢唔係咁樂於助人嘅，你明唔明啊？
係佢天生嘅喎，可能佢呢個性格。咁係咪基督教就排斥呢啲人咧？我諗我而家個睇法就係、我覺得基督徒呢個標籤係不需要啊，係啊，即係你冇需要，即係作為基督徒有 A B C D E F G 咁樣，即係 bullshit，即係呢啲全部係一啲叫做捆綁式銷售啫嘛。你咪揀你中意嘅， OK 即係啊，我覺得完全冇需要呢個，我覺得冇需要有呢個標籤添喎，簡直就係。咁我而家就將基督徒呢個標籤抹去。咁你覺得做到你呢4個特質，或者係你可能有更多特質啦？呢啲特質嘅人，你認為呢啲特質係好㗎啦？應該係咪？或者係作為一個人啊，因為咁講，如果一個人佢做到晒你以上所有嘅特質，佢實踐到晒啦，咁你認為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即係如果佢唔係基督徒，咁佢係你會點樣形容呢個人咧我好想同呢個人做朋友咯。 ？OK，係就係我會覺得係值得交往嘅人咯。一個係好嘅一個人咁樣係應該係話，我覺得最緊要嘅都係好似我上次所講嘅，就係你要有一個 long term 嘅 mindset 咯，係要願意去玩一個所謂 win win 嘅遊戲咯，就係、我有益之餘，大家都有益，而呢個世界都有益。而我好難想像唔同呢啲人相處，唔係應該係話我好難想像有呢個 mindset 嘅人，佢唔會係一個好人咯。因為大家係因為大家都要有益啊嘛，咁就係、所以我覺得一段好嘅關係其實係一個 transaction 嚟嘅，就係互相都俾到即係所謂 value 大家咁樣咯。咁其實係我覺得人類要進步就係因為呢樣嘢喎，就係因為我哋能夠交換咗知識啫嘛。咁即係好似我好叻養雞嘅，你又好叻透火嘅，跟住大家就彼此集中喺自己，精進喺自己嘅技術，咁我就可以即係我可以養多啲雞，你 BBQ 咧越好，咁大家我哋合埋一齊，咁會成為一個即係賣雞嘅店咁其實係咁人類咪會進步咯，係啊，就係一個 positive 即係一個正和遊戲咯，就係冇一樣嘢即係一普通嘅零和遊戲就係我覺得我哋係比較嘛，我哋係分別嘅，所以我哋要比較，咁就係我會妒忌你，即係點解你透火透得咁好啊？咁其實就係嘥時間咯，即係好似我覺得我哋而家個世界就係咁樣，就係點解要花咁多時間嚟到去有分別啊，同埋去打仗到底係為咗啲咩呢？即係如果大家都係為咗彼此嘅話，其實我可以想像，即係50年後冇人需要翻工喎，即係嗰啲翻工係俾機械人做嘅啫喎。我想將個係你講，你請講。你講。我話我想將個話題跨翻細啲先，即係譬如話喺翻交朋友嗰度，就係如果你有呢啲特質，你就想同佢交朋友啦。但係其實點樣講咧？佢可能即係有呢啲特質嘅人，佢可能 turn out 佢講嘢好悶嘅喎，或者佢即係你明唔明啊？你包唔晒佢所有特質噶嘛，係咪？係。咁可能佢有呢啲有益嘅特質啊，互惠互利嘅特質嘅時候，但係佢講嘢好撚悶嘅，或者佢講所以係 filter 包咁樣啊。filter 係啦，跟住佢可能智商80嘅咁樣，跟住屌唔應該咁講，仆街！屌，即係佢咧係啦，佢講嘢唔經大腦嘅，講啲嘢出嚟，我夠膠咁樣嘅，係啦，咁咪變咗你係唔想同佢做朋友嘅喎？呢個第一啦，係因為呢啲原因你唔想同佢做朋友，儘管你同佢做朋友係個結果出到嚟係有益都好，係嘛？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咁有啲係損友噶嘛，但係損友亦都會令你好開心嘅喎，你明唔明？咁你係咪？即係有陣時就係、雖然佢係帶你去做一啲冇道德嘅嘢，或者你哋群埋佢咧，佢成日同你一齊做啲冇道德嘅嘢，對可能對社會有啲乜嘢咧？舉唔舉到例子咧？暫時舉唔到。暫時舉唔到譬如食大麻咁樣啦嚇，咁係類似呢啲啦。我相信係咪應該對社會冇乜益咧？或者可能即係係啊，whatever啦，係啦。咁但係你都會想去做噶嘛？係咪？係。我覺得第一條問題就係咩話 ？sorry，嗰個好撚悶，嗰啲人講嘢好撚悶，即係覺得係啦。我覺得係有其他
我覺得係要有 filter 咯，即係我啱啱所講嗰幾樣嘢就係其中一個 filter，就係如果佢講嘢好撚悶，我都未必會想同佢繼續做朋友。即係我覺得係你人大咗，你嘅時間真係有限嘅喎，咁你咪要 feel 到係你覺得滿意，你先同佢做朋友咯。我覺得冇問題啊，你咪繼續 feel 咯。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啱啱所講嘅即係好嘅特質，只不過係其中一啲 filter 啫嘛，仲有好多我都冇加落去，咁係啊。係呢個世界上，屌有7億人咁啊，梗係要繼續 filter 啊！咁你唔啱咪等佢啱咯，冇需要嘥時間，即係你冇需要糟蹋自己嘅時間咯。我自己覺得。跟住第二個問題就係即係如果嗰啲人係 keep 住做一啲我認為係唔啱嘅事，我覺得我去到最後我會剔除咗佢嘅喎。係啊，即係我覺得係，但係佢呢啲事可能係你都開心嘅喎，即係你同佢一齊做呢啲事，可能你都開心嘅。我就會分呢個開心到底係乜嘢，即係到底係一個短期嘅開心定係長期嘅開心啊？即係我覺得去到最後其實好長期嘅都真係。我覺得去到我會 aim at 係即係可以 compound 嘅開心咯。應該係話點講嘅就係即係都係翻去你一個人覺得有啲乜嘢係最重要嘅。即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身心健康，跟住做你中意做嘅嘢，跟住有一個好嘅關係啊，同埋不斷咁樣學習。而我覺得最好嘅關係係可以令到我 fulfill 晒所有嘢咯，就係令到我可以做我中意做嘅嘢，咁但係同時亦都可以身心健康，亦都可以讓我不斷咁樣學習咁樣咯。我會想我朋友係都會有差唔多嘅 quality 咁樣。差唔多個 value 啊，應該係話差唔多個 value 嘅人，你先會走埋一齊啊嘛。我覺得去到最後係嘅，應該都係，即係冇錯。係啊，我覺得物以群分人以群分，物以類聚，呢個真係真嘅喎。係到最後其實你都係會，你個 value 係會選擇咗咩人埋到你身邊咯。Sorry，我聽個電話。聽。Hello，唔好意思，sorry。哦，冇所謂。係啊，跟住我呢個都係我最近即係喺度諗緊嘅嘢，就係我想講，即係將我啲朋友分類。我覺得最近呢一年就係，我覺得我改變咗好多啊。係啊，就係我覺得我開始係時候要揾翻啲新嘅朋友咯。呢個係我最近嘅睇法，就係我覺得我不斷咁樣學好多嘢啊，想成為一個身心健康嘅人啊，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嘅人啊，同埋注意關係嘅人啊。即係呢幾樣嘢，其實身邊唔係個個人都會想咁樣喎。即係有啲人係對自己嘅長遠啊嘅進步啊，其實係冇乜興趣啊。即係我覺得長遠嚟講，我係需要揾翻啲新嘅朋友嚟到去 level up 我自己咯。係即係我想同一啲叻過自己嘅人一齊啊嘛。係啊，咁你先至會，你個人先會進步啊嘛。即係我唔係為咗我嘅 ego 着想嘅，就係我同一啲即係比我冇咁叻嘅人，咁我就會 feel good 啦。我冇興趣做呢樣嘢咯。我係想係啊，我係想同一啲叻過自己嘅人多我想向人學習多啲咯。而我發覺我身邊係比較少呢種我覺得我可以學習嘅人。咁你喺嗰邊揾唔揾到咧？即係你喺嗰邊揾唔揾到呢啲朋友咧？有一兩個咯，即係咯，但係都係啊，咁時間都尚短嘅，即係覺得同埋你要建立嘅嘢，我覺得信任係好難建立嘅，應該係話要好長時間先睇到啊。係啊，就係係啊，你去到最後其實。你冇信任嘅話，你係睇唔
應該係話我會想 aim at 一啲人係會想都係想玩一個 long term 嘅遊戲咯，就係、而有啲乜嘢我會視之為警號嘅就係、即係當一個人嚟到去對其他人，例如係對侍仔咁樣，即係做一啲我覺得係好唔禮貌，又或者係好唔好嘅行為咁樣啊，即係對人哋好唔公平咁樣，即係我就會覺得係一個警號啊，就係、即係當一個人係視其他人係敵人嗰陣時，有朝一日呢個敵人嘅標籤將會變做係我咯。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啲都唔出奇嘅，就係、你點知佢幾時會將你當作敵人啫？而係啊，所以我就會覺得，當你會覺得有一個人係敵人嗰陣時，始終世界就會變成你嘅敵人。呢個係一個破口嚟嘅，係啊，所以我會盡量少同呢種人嚟做朋友咯。又或者我見到呢樣嘢，我會見到有解釋。你冇敵人㗎，即係你係唔會視任何人為敵人。我冇乜㗎喎，我真係冇喎。有咩敵人啊？敵人，即係我諗，可能你 define 下敵人係咩意思？我會覺得係當其他人係低過自己啊之類咁樣。咁可能佢睇佢唔起啫，即係敵人可能係講緊係咪哇！我覺得做乜對佢好衰咁樣咯？仇人嗰啲係嘛？仇人之類都 OK 嘅。應該係話帶着恨意，恨意呢樣嘢已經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你又唔需要，即係點講咧？你冇可能，你係唔會對其他人完全冇恨意嘅喎。即係你點都可能有啲人得罪你啊，或者成啊咁樣。你可以，你點都係可能對佢有啲有討厭嘅人㗎，點都係嘛？即係類似呢啲。我覺得有討厭嘅人係，因為其實我可以將嗰個説話，你頭先講嗰個就係譬如話，唔好用敵人，因為敵人好似太過 serious 啊。你譬如我有討厭嘅人，咁佢有一個討厭嘅人，佢之後討厭嘅人都可以係你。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都要做一啲嘢令佢討厭㗎，你唔做咪得咯，係嘛？我係咁諗咯。即係譬如話你，如果佢視你為敵人，你一定係做咗某啲嘢，佢先視為敵人㗎，唔會無緣無故就當你係敵人㗎嘛，係嘛？我覺得唔同㗎，係就係你一個人你面對咩境況，同埋你選擇去點樣面對係兩回事嘅。即係譬如有人對我好衰，我可以唔憎喎，呢個係你可以有選擇權喎。我真係覺得好難喎。好難，因為做唔到咯。因為我而家就係做得到咯。咁只不過係我係咁諗啊。首先第一就係憎啊、喜歡啊呢啲咧，係可能你係控制得到，但係我覺得係你以為你自己控制得到咯。都有呢個機會。因為呢個係一個 want 嚟噶嘛，desire 嚟噶嘛，係咪？我覺得啦，係即係你憎一個人，係你發自內心嘅一種。你自己腦入邊嘅一種嘅 desire 咯，你想憎佢或者你想中意佢，你唔一定我覺得係控制唔到嘅。咁但係只不過你覺得控制得到係因為你可能咁啱嗰樣嘢都唔係真係咁黑你憎，咁所以你可能你理性上咧，你會覺得其實唔憎佢都得。咁跟住咁啱，咁的而且確你又真係唔憎佢啊嘛，因為嗰樣嘢都唔係真係咁黑你憎啊嘛，所以你覺得我控制到啊，我唔憎佢啊咁樣咯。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同你嘅理性同你嘅感情係 parallel 咁進行噶嘛，係嘛？即係如果有一樣嘢係好黑你憎嘅，咁你當然你理性你會覺得哇唔得喎，呢個我真係要好憎佢先得喎。咁你嗰個情感上你都會好憎佢噶嘛，你個 desire 都會好憎佢噶嘛，係咪？咁你咪會覺得我控制得到咯？嗱，我係咁諗啫，因為我覺得你好難控制噶，就好似你即係情不自禁地喜歡或者憎恨一個人，你可以控制到你自己嘅一啲嘅呢啲嘅情感咩？我覺得我諗到點講嘅就係情感上的確係好似你所講係控制唔到，又或者好難控制咁樣。但係我覺得可以控制得到嘅就係你嘅行為咯。
就係你可以選擇好憎一個人，但係你可以選擇唔殺咗佢咯。而大部分人都係控制唔連自己嘅行為都控制唔到，而控制唔到行為，一個係係冇自制力嘅問題咯。我呢個職場上面好多人做到喎。你話，即係譬如話我好憎呢個同事，但係我每次翻工咧，我都對佢笑笑口嘅。但係呢個就係，但係呢個就係咖啡啊咁樣。但係呢個就係假，但係呢個就係假噶嘛。咁即係你同，所以我就係想講就係你同人哋相處。其實你講都係㗎，你譬如話有個人殺咗你全家咁樣，咁我好憎佢，但係我選擇唔殺佢，咁你係用一個你 suppose 係用一個點樣嘅態度去面對佢咧？即係面對一個好憎你嘅人喎，你行為上可以點樣表達咧？你認為一個人作為，譬如話我喺社會上面，我見到一個人啊，佢搶咗我錢咁樣，跟住我下次再見翻佢，咁我應該用一個點樣嘅心態面對佢咧？你可以，如果我唔可以憎佢嘅話，你可以原諒佢咯。就咁，你又甚至上覺得有人搶咗你嘢，就係你冇唔見到啲嘢啊，純粹係即係嗰啲嘢去咗人哋度啫嘛。呢個世界上冇唔見到嘢。我明嘅，即係我假設如果我說服到自己原諒佢，咁我原諒，如果我真係真心地原諒佢，咁我嗰下已經唔係憎佢啦，係咪？咁我可以用一個唔憎佢嘅態度去面對佢啦，係咪？嗯，呢個我明白。而家講緊就係佢做咗一啲嘢令我好憎佢，然後我而家呢一刻未原諒到佢嘅，咁但係我好憎佢啊嘛。咁但係你頭先就話，你即係我哋都唔好用一個好，即係你憎佢得，但係你唔好喺呢個行為上面表現出嚟。咁但係我而家好矛盾喎，我而家好憎佢，但係我行為上唔可以表現出嚟，我係咪要對佢笑笑口咧？但係我又做唔到啊！如果我咁樣做得職場上面，我頭先都講職場上面好多人做到，但係就會俾人話假啦。咁我應該點樣去執行呢樣嘢咧？好問題。我覺得最簡單就係即係喺程度上面你可以選擇咯。即係譬如話佢殺咗你全家。跟住咧，我而家好想殺翻佢，咁但係我經過一輪分析，法律唔容許嘅成啊，咁我下次每次見到佢咧，我就係怒啤佢啫咁樣。當然呢個好似講得太低啊，怒啤已經搞得掂。咁但係 OK，即係類似係咁樣咯。即係我嘅行為表現咧，都可能有廿級嘅啊。第一級憎，第20級憎，20級就係最憎，20級可能就係殺咗佢，第一級就可能係怒啤佢。咁我點都係要表達到憎佢㗎啦，我冇理由。即係你作為一個人，你嘅情感上你或者理性上你都冇可能去到我對佢笑住啩，係嘛？即係咁樣。咁但係你係咪完全係我覺得你都唔會啊！你唔會接受唔到，譬如話我對一個好憎嘅人，我怒啤佢都唔得啩？咁樣你唔會咁樣噶嘛？我問咧，純粹問下。咁啊，梗係唔會。咁但係應該係話點講咧？我覺得人哋又始終係人哋嘅事，我都唔知啊。我都喺度諗緊，我覺得係嚴重啲，我先至會視之為一個警號咯。但係，嗰樣嘢都唔算嚴重。譬如我有人搶你嘢啦，或者唔好咁講，有個人OK，你去幼稚園，然後有個家長咧就見到你個仔，跟住咧就話喂，你個仔上次搶我仔嘢食啊，跟住咧就當你面咧冚你個仔一巴。咁你會點樣去面對呢個家長咧？其實我真係冇乜感覺。我真係唔知喎，我諗緊，我真係喺度諗緊點樣反應喎。我應該真係冇乜反應，即係就算佢冚我諗我應該都真係冇乜反應。不過 OK，咁好啦，我假設呢個反應唔係到你發出，可能你覺得真係冇所謂。咁你老婆可能會覺得好嬲噶嘛，係咪？咁你老婆反冚翻佢一下，你覺得你老婆呢個行為有冇問題啊？我覺得係有問題啊，但係我會由得佢。個問題係你打翻人哋，人哋會報復噶嘛？咁就係你冇辦法㗎，你冇解決到個問題咯。即係我覺得係要解決個問題就係即係我覺得你去到最後，其實你都係會想
同人哋和平相處啊嘛。即係我覺得我假設係咁樣先啦，係就係你要 can't give what you don't have 咯，就係如果你想做一個你最後想達到嘅目的係和平嘅話，你首先要做和平嗰個人咯。你打翻佢，佢只會再打翻你，跟住你又再打翻佢，只會沒完沒了啊！即係我用咗長期嘅角度嚟睇，就係你做呢樣嘢對你嘅未來嘅 consequence 到底係乜嘢咯？而我覺得打佢唔係一個好嘅解決方法咯。我覺得，但係呢個世界唔係咁行噶喎。嗱，我自己咁睇，即係你，即係好多時候你就係你俾人打，或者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嘅戰爭都係咁啊。你俾人打，如果你唔還手咧，你最後係會俾人打得重金咯。呢個的確都係，所以我都喺度諗緊。係咯，就係即係佢已經打咗你個仔一巴啦，跟住你都話唉冇嘢，咁佢就會覺得你冇所謂咯。佢下次又會再咁恰你個仔咯。即係你係要同等武力還手，佢先至會覺得係驚啊，或者係你 deter 到佢，咁佢先唔會咁做咯。我覺得喺呢個世界呢個咧的確係，即係太天真嘅。即係如果企喺度俾人打嘅話，係的確係你要去到至少同對方同等武力，甚至你係要勁過對方，但係你唔喐手咯。咁你先至可以。但係你都唔喐手咯。但係呢個先至係最難嘅地方，就係你擁有權力，你唔喐手咯。呢個係你咪有啊？而家咪啲世界有嗰啲核武國家啦咁樣。OK，但係呢個冇拉太遠。即係你係你係話俾佢聽，我都唔係好恰嘅咁樣，佢就唔夠膽恰你啦咁樣。呢個一嚟啦，一係你係同佢講道理，你做乜打我個仔啊？你唔得嘅喎咁樣啊，你唔可以打唔啱嘅喎，咁你講得服佢咪得咯，係嘛？咁但係跟住同埋就係一樣嘢就係我打翻佢。你話你頭先提到點解唔可以打翻佢？打翻佢嘅問題就係因為人哋會報火，咁樣就會沒完沒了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問題咯，係嘛？即係我打翻佢係因為佢打咗我個仔嘛，而我想阻止佢，話俾佢聽，你咁樣做，我係唔會咁輕易放過你嘅嚇。咁道理嗰啲擺埋一邊啦。如果佢聽道理，佢就唔會打啦。即係我覺得係咁。我係唔會覺得佢報復係一個問題嚟喎，你咪咁佢冚翻我一巴，咁跟住我咪報警咯，係嘛？可能報警都係一個報復嚟㗎，我咪報警去制裁佢咯，即係咁類似咁樣。咁但係你都係要有個手段去回應佢做嘅嘢㗎嘛，你唔可以話我就咁一碌木咁企喺度，跟住就等呢件事丟淡咁樣就冇嘢啦咁樣，咁好似呢個係好撚戇鳩喎，係嘛？都係，即係如果但係我覺得做好似做多嘢咁樣，唔知啊。係啊，我喺度諗緊。但係如果我覺得一個如果你係真係話想和平嘅 long term 嚟講，咁可能一個適合你嘅做法係你咪同佢講道理咯，係嘛？我覺得係啊。你咪說服佢咯，係嘛？甚至我覺得說服唔到都冇所謂啊。即係我覺得係我點樣面對俾人冚我一巴係我自己嘅事咯。即係我假設唔係我個仔啊，係我自己啊，我自己俾人冚一巴咁樣啊。咁我覺得我覺得原諒係最快嘅咯，即係我唔需要做其他嘢。即係好似有說服對方認同我啊，又或者去報警處理啊，又或者我打柒翻佢啊，又或者我一個唔小心一隻打撚死咗佢啊，好似好煩咁樣。OK，咁你覺得原諒係？咁你選擇原諒嘅原因係因為你覺得呢個係一個最快嘅解決方法啊，定係因為你覺得一個係最佳嘅解決方法咧？最佳亦都係最快。但係最快我認同啦，因為你乜都唔能做啊。未必，的確未必係最佳嘅。因為如果其實最佳係要佢明白翻，即係都係長期即係嗰味嘢咁樣。但係我個人就比較懶，即係如果係我嘅話，我應該真係傾佢一走了之咁樣，我覺得好煩。OK，係即係我覺得說服人係好難嘅。I have no time，唔係I have no time for this 啊！即係我純粹我就係覺得，其實好大部分人，我相信佢你好難改變人哋嘅諗法嘅。有啲人一生佢都唔會改變佢嘅諗法嘅。係啊，我覺得嘥時間咯。即係佢成年咗之後，佢嘅諗法已經定咗型。係啊，我比較覺得係嘥時間，係啊，即係我冇興趣做呢樣嘢。
Elon Musk 之前講過，有個人問佢，佢話點解你唔去，即係佢發展好多嗰啲科技啊嘛，跟住佢話點解你唔致力發展即係延長人類壽命呢一方面嘅科技嘅咁樣？跟住佢話，如果 sorry 聽唔到，唔關心。佢唔係唔關心，佢話佢覺得人類太長命係唔好嘅，因為佢覺得你即係冇新嘅諗法出現，即係你俾嗰啲即係個老屎忽咯，即係會太多老屎忽啦。如果人類太長命，我認同啊，人類我覺得受則多肉咯，即係你就算 let's say 你係健康啊，一個廢嘅人留喺度，嚟喺個世界上長啲，其實有更大嘅禍害，生態災難。冇用嘅人快啲死撚咗係好過啦。日本都有呢個咁樣嘅故事啊，話咩即係你差唔多到頂啊！哦，咩上去走啊嘛，咩上去死啊嘛，咩上去砌啊，係啊，即係上山自己病埋一邊啊，係。其實我都係好笑啊，咁真係嘛，咁係咯。但係呢個就好殘酷咯，即係呢個社會就會變咗。咁世界都係殘酷噶啦，唔係咩？即係你食飯嗰陣時，你台上面嗰啲唔通唔係人哋嘅生命嚟嘅咩？呢個當然啦，但係即係我講緊自己同種先啦。即係你如果係一個作為一個人，你咁樣對其他人，就好似唔係太好。即係你都除非你大愛到你會唔會覺得啊冇所謂啊？我到時60歲我都可以咁樣上山，我接受到啊咁樣。你接唔接受得到你自己都係咁樣。我接受得到啊，有乜所謂啊？但係我覺得好大部分人係自己接受唔到，但係佢希望人哋咁做咯。咁咪戇鳩咯。即係我覺得都係 action 同 reaction 啫嘛。即係你想人點對你，就點對人噶啦。OK，我明嘅，即係可能我假設好多人都接受得到啦。佢明唔係接受得到，好多人都明白點解要咁樣做啊！即係到60歲咧就自己閉埋一邊啦，冇對呢個社會即係太多創造太多負擔啦咁樣。咁但係你唔覺得如果呢個社會係生產力足夠底下，有充裕嘅資源底下，係應該照顧呢啲冇能力嘅人嘅咩？咁我認同啊。而家呢個世界嘅問題，從來都唔係呢個世界冇任何資源係分配不均啫嘛。即係至少而家係啊，係啊，即係100年前咁，當然唔係咁樣啊。即係我哋以前有嘅係貧乏嘅問題啊嘛，即係一盆水6個人沖咁樣。而家你基本上糖尿死嘅人多過餓死啦，根本上。即係大把人肥到褲都着唔落，即係襪都着唔落咁樣。係啊，從來都係分配問題係人嘅問題咯。個世界個問題本來就係人嘅問題。而我覺得最根本嘅問題就係我哋每個人都唔當其他人係自己人咯。每個人都唔當其他人係自己人，每個人都唔當係啊，唔當其他人係一體咯。個問題係我點解要當其他人係一體咧？呢個就係一個 long term game 嘅問題咯。就係當其他人好嗰陣時，你都 likely 會好咯。你照顧自己就係照顧其他人噶嘛，照顧其他人亦都係等於照顧自己啊。你可唔可以幾個問題想問嘅？其他人嘅意思係嗰啲冇血緣關係嗰啲三唔識七嗰啲陌生人都要照顧你嘅意思係嘛？Ideally 係咁，但係即係但係由從簡單嘅開始就係由譬如屋企人咁樣開始咯。即係當然最好嘅情況下就係不斷咁樣擴展落去咁，但係係啊。即係大家都互相照顧，然後大家咧就咁，你係咁照顧嘅方式，譬如話係咪要俾幾多 effort 出嚟咧？即係咪要捐好多錢啊？俾好多時間啊？定係點樣咧？其實我覺得最簡單嘅方法應該係自己照顧自己添，即係應該係話每個人，你想象下，如果呢個世界上每個人都自己照顧自己，咁其實呢個世界就冇任何問題喎。咁但係呢個世界就唔係咁樣嘛，有啲人天真喎呢個諗法，冇話唔天真。有啲人照顧唔到自己噶嘛，就係因為咁樣，咁所以你先至要照顧人哋啫嘛。所以我就係想講啱啱嗰個，的確係一個天真嘅諗法。咁所以有啲人就係唔想照顧自己咯，即使有能力。
咁所以你先至去照顧人哋啫嘛。咁至於要照顧幾多咁就係、我覺得係隨緣咯。係啊，就係、而我覺得最重要嘅其實都係睇住咗自己先咯。你覺得自己 OK 啦，你有能力啦，先至好照顧人哋，而唔係自己搞到瀨屎瀨尿走去照顧人哋咯。即係咁樣都係完全係戇鳩嘅。我自己覺得係要自己搞掂好自己，好有榮譽啊，你先至可以俾人。咁但係如果以你一個咁講求效益主義嘅人嚟講，我唔係要照顧所有人嘅喎，嗰啲冇利用價值嗰啲人我唔需要照顧，係嘛？即係嗰啲嗱，我講難聽啲就係嗰啲植物人咁咪由佢死咯。嗰啲老過70歲嗰啲，我點會照顧佢啊？咪由佢死咯。即係我照顧嗰啲，我照顧完之後佢仍然可以產出價值嘅人就得啦。Ideally 係咁樣嘅，的確。咁撚仆街啊！我覺得係啊，ideally 的確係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嘅問題唔需要淨係喺 ideal 嗰度咯，就係、我哋嗰個資源已經係多到任何一個人已經可以照顧啦嘛。即係而家已經個問題，而家呢個世界嘅問題已經唔係貧乏嘅資源啊嘛，而係太多資源點樣分配啫嘛。咁所以，但係喺未做到分配得好好嗰陣時，的確係好似你啱啱所講啊，梗係照顧咗嗰啲有用嗰啲人先噶啦。但係 OK，但係呢個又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嗰啲資源分配。我諗到啦，我諗到就係因為你照顧咗嗰啲有能力嘅人，佢就有機會同你做一模一樣嘅角色啊嘛，咁佢就會可以繼續做落去咯。我照顧咗嗰啲有能力嘅人，係啊，咁佢咪好似做第二個你咁樣咯，佢咪繼續幫其他人咯。而冇能力嗰啲人，佢哋係比較難做呢回事噶嘛。冇錯，但係有能力嗰啲人，我諗都唔需要我照顧啦，係嘛？都唔一定噶，即係佢可能係你嘅所謂照顧唔一定係淨係金錢上嘅照顧啊嘛，可能係你照顧佢嘅 mindset 咁樣，即係你一個人好有能力，但係佢唔相信自己能夠做得到，呢個都係佢個問題噶。即係如果你能夠即係幫佢解開佢個 mindset 嘅話，咁其實就係對佢好大嘅幫助，咁佢就佢就可以做好多即係好有用嘅事咯。which is 都係我想做嘅嘢，就係想解開人哋嘅 mindset 咁樣做。但係如果你即係如果我自己咁諗啦，即係我自私啲咁諗，我真係唔會理你哋，即係我唔信呢一套咯。即係你譬如我啊，我擁有好多資源嘅，我自己爽咯，係嘛？即係我仆街啲咁諗，我唔會將咩照顧屌咯，理得你死啊，係咪先？即係我唔會去幫嗰啲，就我就會照顧自己 inner circle 嗰啲人，我屋企人，我朋友，that's it。嗰啲咩南非嗰啲咩非洲嗰啲咩嗰啲北美嗰啲，我唔撚嚟噶，我自己爽咪得咯。同埋講真，我又唔係無限壽命，我幾廿年命嘅啫喎，係嘛？即係如果你話到好 long term 嗰啲嘢，係唔關我事噶嘛？的確係嘅，冇啊，所以我就係覺得呢啲真係純粹隨緣。但係我亦都相信係大部分人都係咁諗喎。如果唔係個世界就唔會好似而家咁啦，係咪？我覺得係㗎，我認同啊。因為而家呢個世界就唔係你所講嗰個世界啊嘛。咁好明顯就唔係啊。係咯，咁所以就係我覺得大部分人都係咁諗嘅情況下，呢個係即係雖然可能你呢個世界係好美好，咁但係做唔做得到，好似係要時間咯，冇話容易嘅，容易就一早有人做完咗啦，屌，從來都係難嘅。我覺得係冇可能添啊，都唔出奇啊。但係我覺得即係冇可能去到一個完全體都唔係一個問題㗎，即係我覺得重要嘅係進步咯。即係你可能今日淨係得我一個人信，跟住聽即係可能我死咗之後有多個人信，咁就已經係有進步。即係我比較在乎呢樣嘢。咁你點樣去實踐你呢樣嘢咧？譬如話你而家相信咗呢樣嘢啦，係一個一體啦，即係全人類係一體。咁你喺譬如話日常生活中，你係點樣實踐嘅咧？我覺得係因為首先我講多少少，
譬如話如果我係你呢個諗法嘅 opposite 嗱，我淨係會俾利益自己嘅啫咁樣，咁我就唔即係可能又未去到完全淨係俾利益自己嘅，咁我唔會無啦啦捐錢俾嗰啲好遙遠嘅人咁樣，我唔會咁做，或者我又唔會去做啲好大愛嘅嘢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相信呢一套，你係咪就會經常會做呢啲嘢定係點呢？我覺得淨係為自己嘅人生通常都唔 work 噶啦，應該係咁講，就係、我覺得好似之前都講過，即係錢到底係點樣嚟？你就係要為人提供價值啊嘛。而呢樣嘢本身就係 based on 你點樣去付出咯。係啊，就係即係一個佢唔會想為呢個世界付出嘅人，佢係唔會有任何錢噶。即係除非你中六合彩咁樣，咁 which is 咁低機率就唔係好討論啦。咁但係係咯，即係我覺得人生你係要 based on 付出，你先至會有相對嘅成就，先至可以應該係話有成就嘅人，絕大部分唔需要靠好彩，都係為其他人製造價值，製造好多價值嘅人咯。係啊，我就會 argue，淨係為自己嘅人生到底係 work 唔 work，係咪你想要嘅？唔係，我相信所有好多商人佢都係為自己噶啦。佢為自己嘅意思係我想為自己獲取更多利益啊嘛。然後佢聞到一啲商機，佢呢啲商機就係所謂你頭先所講嘅價值咯，係嘛？即係如果我譬如話喺呢度係冇餐廳嘅，咁我喺呢度開間餐廳，咪好撚多人嚟呢度食飯啦。因為我喺一個商人嘅 perspective，佢係咁睇嘅。呢度冇餐廳，我喺度開間餐廳，勁撚多人嚟呢度食飯，我賺好撚多錢。咁但係當然你喺另外一個角度睇啊，佢為呢個社區啲人提供好多好大嘅價值喎。呢度原本冇餐廳嘅喎，咁啲人就唔使去到咁遠食飯啦。咁佢係為咗呢個社區提供好多價值，但係喺商人嘅角度，我唔係咁諗啊嘛。都係達到同一個目標嘅，因為我聞到有商機，我就做咯。咁商機其實都係為啲人提供價值啫。如果唔係，啲人點會埋單呢？係咪？係啊。咁但係我嘅懷疑就係、啲商人佢係唔會用呢個角度去做生意嘅。佢唔會話我為啲人提供咗幾多價值，唔係。當然佢可能會咁諗，但係佢最終都係我點樣可以賺到錢。我都唔知啊，應該係話佢個行為重要啲咯。即係佢個行為已經同我想嘅嘢一致啦嘛，咁就係咁咪得咯。即係我覺得我個人就實際啲，即係你諗咩我都唔係好有興趣你。最緊要係你做咗啲乜嘢出嚟啫嘛。即係一個你願意去為其他人提供價值嘅人，就係一個對人類即係甚至係對呢個世界有貢獻嘅人咯。係啊，即係你到最後係諗啲乜嘢我都唔知啊。我覺得要再嚴謹啲，呢個講法咧係好準確嘅，我覺得，因為有好多 business 咧，佢係為人提供價值，但係對呢個世界冇貢獻，譬如話賣毒品咁樣，譬如話我提供呢個嗰啲叫做殺手服務咁樣，我專係提供殺手，你想殺邊個？咁我為咗嗰個我個客戶提供到價值啊，係嘛？即係有好多生意都係咁好撚閪噶啦，即係我即係。賺到錢嘅成功嘅人呢，即係如果賺到錢就係成功啦，我假設。咁佢哋所做嘅嘢其實好多都係佢有商機佢先去做啫，佢唔係真係為咗呢個世界提供一啲好嘅價值咯。即係好壞價值佢都提供，我理撚得你，總之我要賺錢。即係我覺得商人好多都係咁樣嘅啫。的確係嘅。咁啊係你講得啱。咁所以可能要再翻 tune 下嗰個，的確係，即係我覺得都係去到最尾都係要 promote 嗰幾樣嘢咯，就係應該係話你提供俾人類嘅價值就係會令到人哋 cultivate 到謙卑同埋感恩，即係都係嗰幾樣嘢先至係一個好嘅價值啩，我唔知喎。但係有啲好中性噶嘛，即係譬如話我做一個餐廳生意咁，屌你想我 cultivate 到啲乜嘢？呢啲咁深層嘅 value 啫，係咪？我餵餐飽飯你食啫，係嘛？做嗰個冇咁諗，食嗰個都未必有咁嘅諗法嘅。即係當然你可能話食嗰個就可能會話感恩啊，又有食物啦，又咩？我覺得唔會咯，即係諗得太遠啦。呢個就真係即係
好多價值嘅提供咧，純粹係一個物質上滿足到咁的確係嘅，人類好原始嘅一個慾望啊，肚餓啊，或者係我嗰啲即係買衫咁，我要係咯，咪就係咯，衣食住行呢啲最基本嘅譬如話你 Apple 買手機咁，你想佢提供到啲咩價值俾你係嘛？咁但係我覺得都係㗎，即係而家有好多企業都不斷往自己嘅企業自身呃一啲唔係好關事嘅價值入去嘅，係嘛？乜 DEI 嗰啲啊，DEI 係咩㗎？即係嗰啲咩 diversity 啊，我好似聽過，有隻有 green，幾多有隻個女性喺 green 入邊做唔知乜鬼嘢，嘢，有幾多個 races 喺入邊做嘢，係啦。跟住可能有嗰啲 sustainability 啊，嗰啲啊，用環保材料啊，諸如此類啊，即係你呢啲價值係可以為佢嘅企業 upgrade 咁樣咯。咁可能佢就會咁做，但係啊，而家甚至成為一個 trend 攞嚟斂財添，根本上嘅係啊，冇錯。係都係幾搞笑。咁所以都係㗎，所以可能你到時提供嗰啲價值係啦，冇錯，我冇啦，係我冇嘢補充。我都唔知啊，冇啊，純粹係一個好初期嘅諗法啫嘛。到最後我到底會做啲咩我都唔知啊。即係而家，即係我諗一開始可能30至50條片，我都係純粹想即係睇下自己係咪真係想做，又或者係即係講嘢對於我嚟講會唔會太痛苦，又或者 whatever 會唔會即係揾人同我一齊做之類咁樣，咁都係一個試驗階段啫。即係試唔試到？我都唔係特別在乎咯，好老實講。同埋我覺得有趣嘅就係、可以記錄到即係自己嗰個成長都係幾有趣。就係、會睇下，即係可能我好多年後咁樣睇翻自己做嗰啲嘢咁撚閪呢樣嘢，我覺得就好有趣。因為好似我自己咁樣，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叫第一個 business 就係做股票咁樣，即係。我而家睇翻我一開始做嗰啲 trade，簡直就係不堪入目，唔知做乜撚嘢。即係我就見到我一咁多年嚟，跟住即係見到我自己set up 咗一個 system，而我覺得呢個即係做 business 嘅一個 skill 係好有趣咯。即係我嗰陣時我就冇記錄自己我嗰陣時到底點樣諗啊，又或者係不斷咁樣成長過嚟嗰個歷程係點啊。我嗰陣時冇做呢個記錄啊，而呢個。即係所謂有機會成為我第二個 business，我就可以睇到呢樣嘢咯，即係記錄低自己啊嘛。咁我就覺得呢樣嘢本身就好值得做，係好有趣，係啊。咁至於睇翻自己成長過程啊嘛，係啊，唔知你有冇試過？即係好似我對上一年我就不斷咁樣寫日記咁樣啊，跟住我睇翻我自己嗰啲日記，我都覺得哇好有趣，就係我真係睇到我自己係一個即係叫感恩大師咁樣，即係我成日都揾到啲。好嘅嘢嚟到去睇，用一個好嘅角度嚟睇，跟住我就覺得，哇！原來係我好似改變咗好多咁樣，跟住同埋一路睇翻自己，一路走來嗰個過程，就係都幾有趣，同埋我都唔知，但係我最近都最新又有少少 struggle 嘅就係、即係。我唔知係咪而家最近個市好差，跟住我就覺得啊，到底我係咪好想 trade 嘅咧？即係因為我又係翻到去，好似同上年一樣嗰種有少少迷失嘅狀態，就係、到底我係淨係想因為賺錢所以我先 trade 啊，定係你 enjoy trade 呢個過程？係啊，跟住我今日我就又係打開翻我自己嗰個 trading 嗰個 playbook 嚟睇，跟住我發覺，跟住我睇翻我自己嗰啲 notes 嗰個，我就發覺，原來我係咁諗啊，即係我係的確會想 trade 嘅，即係我有寫低點解我會想 trade，即係幾個點啦，就係有好似你啱啱所講嘅就係，我就係中意呢個遊戲，我覺得我好 enjoy 呢個 process 咯，即係就係每日嚟到去即係睇呢樣睇嗰樣啊，跟住就係為自己制定一個 plan 啊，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就係佢可以俾自由我咯，就係即係當呢個係一個 business 嗰陣時，你就可以好似設計呢個遊戲咁樣啊，點樣令到 trade 呢樣嘢嚟到去迎合我自己嗰個生活模式咁樣，係同埋
同埋我覺得即係賺錢呢樣嘢都係好重要嘅，就係、你一係咧就擁有一個 business，一係咧你就即係好似股票咁樣，你 own 人哋嘅 business，你就可以令到你瞓覺都可以揾到錢嗰種啦。跟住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又係好重要，就係可以見到 personal growth 咯。就係我見到，因為你打工嘅就唔同啊嘛，就係你無論做得幾閪都好，你都會有人工啊嘛。而你做 business 就唔係喎，就係你需要你真係即係賭你副身家落去啊。咁而呢樣嘢係逼你成長啊。跟住我就自己睇翻我一路以嚟睇過啲書咧，因為我自己即係喺個 page 嗰度都有做過記錄咁樣。跟住我發覺我一開始我係因為做 trade 我先至睇咁多書嘅咯。即係我諗我係一開始直接睇咗即係可能10幾20本書咁樣，即係睇到我而家係中意咗睇書咯。而呢個過程即係令到你愛上睇書、愛上學習呢樣嘢係好重要咯。即係我覺得我喺大學啊，又或者中學嗰陣時 miss 收咗，而你係真正做生意嗰陣時，你逼你成長嗰陣時，你先至會做呢樣嘢。跟住 which is 我覺得非常之有趣。我想問下咧，之前你話個市差咧，咁點解你唔試下玩嗰啲模擬倉嘅？模擬倉？我做咩要模擬倉？我有真錢。我知，但係你真錢你又唔入市啊嘛，咁但係你又想 trade 啊嘛，咁你咪用模擬倉 trade 咯，即係你都可以享受到嗰個過程啊。唔同啊，即係你 trade 模擬倉，好似即係你好似你打 boxing，你打木樁咁啫嘛，即係冇對手咯。你真正嘅對手其實係你自己咯，就係你點樣面對你嘅情緒，因為你冇落注，你係唔會感受到嗰啲情緒㗎，你係唔會，你係等於冇玩一樣咯。完全唔係嗰回事。而係咯，我係可以咁開個模擬倉，即係但我自己覺得冇意思啫嘛。係咯。咁你而家嗰啲書係喺邊度買㗎？你用電子書啊，定係自己去 Amazon 啊嗰啲買？我通常我都係 down 嘅啫喎，我免費仔嚟嘅。我 down 嗰啲 ebook 嚟睇嘅啫喎。我基本上我絕大部分都係 ebook 咯，即係我有幾本我係即係買實體書咁樣，但係大部分都係 ebook 咁樣。係啊，跟住係我自己睇翻我自己嗰個書單嗰啲 list， 即係我諗頭10幾本都係淨係關於做 trade 嘅，跟住之後就一堆係同 mindset 有關，即係點諗嘢啊，跟住係啊，就係帶咗我嚟一個即係自我成長嘅一個過程咁樣，which is 我覺得係 trading 帶俾我嘅，都幾有趣。跟住之後我都你而家係你講。我話你而家係每日都會 trade，但係近排都冇乜點 trade 啊？我好耐都冇 trade 過咯，我諗2-3個月都冇乜。我自己睇翻先，好似自從睇下先，自從12月唔係，自從12月18號嗰日好似清晒倉之後，跟住基本上都係等於冇做過嘢咁乜滯啊。係啊，冇乜點 trade，因為見唔到我想要嘅 set up，咁就不斷咁樣等。而呢樣嘢係都真係頗消耗人，就係你見到你冇嘢可以做，就係你翻工你唔會感受得到，就係你 keep 住冇嘢做，但係仍然好痛苦嗰種過程。而做 trade 就係痛苦啦，就係你覺得冇嘢做啊，就係唔知做乜撚嘢，即係跟住同埋你好想有啲成就啊，你想揾錢咁樣嘛，即係你想做啲嘢咁，但係你又知道呢個唔係你嘅 style， 即係我而家衝入去9成9嘅輸錢，因為我知道我自己係唔擅長做做 down trend 咁樣，係啊，即係我知道我衝入去實輸錢嘅，但係我又好想做，係啊，係啊，即係撳住自己隻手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
我就係試過好多次冇撳住手，跟住就輸勁多錢，咁先學識呢樣嘢啫嘛。其實係可以嘅，咩係可以嘅？可以即係忍受得到嘅，即係係只不過可能而家咪做好緊似賭仔咁樣咯，同嗰啲賭仔一樣咯，即係馬會 account 有錢又想賭嗰啲咯，係啊，咁咪就係戇鳩咯。係啊，而家咪就係撳緊住自己咯。冇啊，都係係啊，你講你食得晏未啊？我未啊，都唔肚餓，係咩？肚餓先食啊？你而家係不嬲都係啊。係咩？唔係定時食好啲咩？對於我嚟講冇乜所謂，幾時想食都得。不過我都覺得係噶，肚餓先食咯，即係我都係咁諗嘅。係因為我覺得唔肚餓點解要食飯？係咯，我覺得係啊，好奇怪啊！我都覺得佢冇煩喎，即係整呢整路係咯，唔係咩？係咯，咁人本身都係咁噶啦，即係我又唔係打份工咁，難得有呢個自由，做乜唔盡情咁用嘅？咁肚餓先食咯，即係咯，甚至係即係我可能即係中午同埋晏晝我食個大餐咁樣，跟住就係咯，咁就夜晚就唔食啦。係啊，可以㗎，冇所謂嘅，好 flexible，輕輕鬆鬆。你咧？你跟住有咩搞？冇啊，執篋咯。你話跟住哦嘅意思係嚟緊幾個鐘頭係咪？係啊係啊，係啊，執篋咯，執篋跟住就公司啲嘢都未做晒添啊！我諗要帶埋部電腦去嗰度做，哇！你去幾日啊？去6日啦。哦，正喎。如果6日都唔做嘢，咁翻到嚟就應該啲嘢會堆到好高咯。就係咯咁撚大喎！你聽朝幾點機啊？ 8:45。8:40，哇，好早喎！係啊，頭班車入機場啦，所以哇，咁撚長。唉，係啊。跟住其實我覺得都好快啊，即係咁就30日啦。歲我意思係31添，係啊，我都覺得好快。冇啊，所以我唔知啊，係咪生理時鐘啊，先讓我上年咁樣崩潰法。係即係我會覺得唔知人生攞嚟做咩啊，喺度做乜鳩啊？跟住加上又吹得唔好咁樣，跟住覺得自己係零咁樣，所以先至會因為我上年係啊，所以先至會搞一大輪嘢啫嘛。Which is 我覺得係好好咯，即係咯。唉，我有時都會有呢個諗法㗎，即係我唔會覺得自己係零，但係我會覺得係啦，會唔會太唔正面喺度講呢啲嘢？有咩啊？有咩所謂啫？溝合啫嘛。你覺得點啊？因為我覺得你都幾大改變嘅喎，因為你如果你之前嘅諗法係我而家死咗都冇所謂，但係而家你會變咗唔係啊，我都覺得死咗冇所謂嘅，但係如果我未死之前，我都想做啲嘢咯。OK，即係我覺得我都好似問過自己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如果有人話俾我知，我今日就死㗎啦，咁我會做啲咩？跟住我覺得我嗰陣時，我第一個諗法就係會唔記得咗啊。總之做一大輪嘢咁樣，跟住諗下，屌好似好撚煩喎，不如自己掟埋一個算。係啊，就係即使生命裏面嘅最後一日，我都覺得唉是撚蛋啦。即係係啊，呢個世界唔會冇邊個有乜問題噶嘛。我又唔係邊撚個，就算我係邊撚個咁咪點啫？冇咗我之後，唉咪頂多喊幾日，跟住之後咪又係繼續生活，太陽繼續升起，有乜所謂啫？冇咗我呢個世界係咪先？係冇錯係嘅，但係如果你係即係正面啲去睇嘅話，你你會影響到其他人，即係朋友啊，都唔係正面嘅，即係總之係事實上係啊，係嘛？即係你死咗之後，你朋友會受到影響啊，你屋企人會受到影響啊，可能你爸爸會好傷心啊，咁樣咯。咁都冇辦法㗎，你想我點咧？咁如果我聽日都即係真係有人話俾我知我今日要死，咁我控制唔到，咁都冇辦法㗎。咁你想我點咧？即係我睇過
一條 reels 咧係總之咧就係有一個有個 BB， 咁佢就有啲學行車嘅，你知唔知有啲學行車啊？哈哈哈！跟住咧咁佢就學行車，咁啊跟住就佢阿哥咧就喺後邊推住個 BB 玩學行車咁樣啦，但係點知個學行車失平衡，就成個跌低咗。嚇咁你知咁個 BB 失平衡咪砸咗落地下成咁樣咯，咁個阿哥咧就好想將個學行車咧就咬翻正，即係整翻去個正確嘅位，但整極都整唔到，整完上嚟又跌，又跌咗3-4下，跟住嗰個 caption 係哥哥我今天非死不可嗎？因為個係咁整跌佢細佬。難道我今天非死不可？好撚憎佢細佬啊！係整撚死佢為止。冇啊，真係係咯，但係我覺得即係有陣時諗下嗰啲問題咧，就會覺得一啲真正好嘅答案通常都係 paradox， 即係中文即係咩啊？即係悖論。係啊，悖論之類，悖論係悖論之類嗰啲，係啊，就係你話人生係咪好冇意義啊？係啊，可以好冇意義，即係好似我啱啱所講嘅就係，係啦，今日死咗，好快啊！嗰啲人忘記你啦。就算即係我哋一個人一生，即係可能活到80歲咁，都係好撚短嘅時間嚟嘅。即係我哋人本身都係嗰啲叫做咩啊？嗰啲叫原子啊，係即係無啦啦食屎食着豆，跟住無啦啦就有咗意識咁樣，跟住就喺呢個世界嗰度搞咗一大輪嘢咁樣。咁但係即係同埋我哋呢個，即係我哋人類本身喺呢個宇宙裡面嗰個微小嗰個程度，簡直就係細到我哋好難想像。即係我哋地球都係好撚微小，即係你望出去，哇！即係個世界幾咁大，即係我哋幾撚咁細。即係你可以咁樣諗，跟住就自己就其實係係零啊，即係完全係 nothing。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其實都係你可以好有意義嘅，就係點解人可以咁微小，但係點解我哋係會有意識啊？點解係我哋？點解我哋製造咗咁嘅文明？同埋其實我哋都係有能力做好有用嘅事嚟嘅喎。即係好似我唔記得喺邊度睇嘅，就係當初photosynthesis 即係咩啊？光合作用係光合作用就係改變咗一樣嘢，就係一個好微小嘅 molecule 咁樣改變，佢就將成個世界嘅嗰個大氣層嗰啲嘢由二氧化碳轉咗做氧氣咁樣。跟住我唔記得咗係咪咁樣嘅，就係因為一個微小嘅改變，你就改變咗成個地球。而我哋人類都係一樣，就係我哋知識嘅傳承，即係可能一句説話，甚至係啲好簡單嘅嘢，其實你係好容易嚟到去改變到身邊嘅人咯。你係甚至係能夠改變到人哋嘅一生添。即係我哋都係有能力做好多好有意義嘅事，好有用嘅事。即係係啊，你可以用兩個 perspective 嚟睇啊，咁就睇下你選擇用咩角度嚟睇嘅啫。因為係啊，你講係啊，我唔記得咗我想講咩。係，但係如果我用一個消極啲嘅角度去睇咧，我就會覺得嗰個 photosynthesis 佢變唔變，咪佢變又好，唔變又好咯，即係冇撚所謂嘅，係嘛？都的確係嘅。咁但係你諗下，如果冇呢個改變，咁其實呢個世界就唔會變成咁。咁人類好 likely 係唔會存在會有之類另外一個會有另外一個方式咯。係係咪都有機會嘅。即係有冇理其實都冇乜所謂。即係呢個咧就係嘅。就等於我阿媽成日同我講啊，我阿媽成日同我講話冇共產黨就冇新中國。即係共產黨而家就喺你眼中就係嗰個 photosynthesis 啦。係你明唔明啊？係我就會喺度諗，如果你冇新中國，有另外嘅嘢噶嘛，係咪先？你而家唔係新中國，唔係我哋中國人嘅即係中華民族嘅唯一出路嚟噶嘛，係咪先？係。即係佢講緊到咧，
嗰個 photosynthesis 就係救濟啊，算啦，費事講同係明。嗰個 photosynthesis 咧就係救世主啊，冇佢咧就屌你老母冚球產啊咁樣唔，我覺得就唔會咯。的確係唔會，可能會嘅，咁但係就算會啊，即係佢係有無限可能性咯，係嘛？即係佢就冇人類咪冇人類咯，可能有第二種生物咧咁樣咯。嗯，即係我係咁睇啊，即係如果 broad 啲嚟睇嘅話，咁跟住譬如話可能因為某個人某一句説話就會令到呢個世界好大嘅進步啊改變啊，我覺得都係嘅。但係點講咧？太 dark 啦，我費事講出嚟。冇我講啊，我想聽喎。你想聽啊？係啊，即係我會覺得，咁咪唔進步咯。都係嘅，都係可以嘅。我要組織下先。不過就係我點解一定要進步咧？係，的確係嘅，係唔一定要嘅，的確係。呢個你已經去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啦，係嘛？唔係啊，咁的確係冇乜所謂，同埋即係我覺得都係 trade off 嚟啫嘛，即係就係你點解人類係會有進步啊？好大程度上就係因為 envy 啊，即係你會羨慕其他人有其他嘢啊，或者妒忌啊，即係你想比較，即係呢樣嘢就係分裂咗人類啊嘛，而呢樣嘢係會令到好多人類好痛苦嘅，但係佢會帶嚟進步。如果你想冇晒進步，其實可能大家會好開心添，即係所以都係 trade off 嚟嘅啫喎，真係好難講。我終於都知我想講咩，就係因為你進步咧係無止境噶嘛，係你係無限，你係冇盡頭嘅，係咪？係起碼喺我眼中，我而家暫時幻想唔到你進步到一個點樣叫做冇得再進步，好似係冇嘅喎，係咪？你譬如你科技上面任何嘢，或者你係係咯通常都係科技啦，係啊，你係冇一個盡頭啊嘛。咁我盡頭我進步到去一個點樣嘅點先至為之好啊？係冇嘅喎，即係黃子華話齋，瘦再減10磅為之瘦，係啊，咁你好再進步多唔知幾多為之好，係冇盡頭嘅。咁你。但我都唔需要盡頭喎。咁喺呢個位又好，喺任何一個 arbitrary 個位都好，我咪停留喺嗰度係冇所謂㗎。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因為人咧係一個適應力好強嘅生物嚟㗎嘛，係嘛？即係我就算倒退3000年，喺當時嗰啲人喺當時嗰個社會生活咧，可能佢唔會覺得有任何問題㗎喎。其實係唔會有嘅，係的確。即係佢冇飛機咪冇飛機咯。佢因為佢都冇飛機呢個想像，冇飛機出現過啊嘛。係啊，咁所以佢會覺得冇問題啊，咪唔旅行咯，係嘛？但係我覺得所以係你講，請講。係，但係我覺得進步個 point 從來都唔係為咗終點嘅咯，而係為咗進步啊！即係好似你上次講就係話你想像到你5年後嘅自己到底會有幾咁興奮之類嘅咩？即係我覺得人係 kind of 係 live for this 嘅咯，就係你想有一個好啲嘅未來咯。所以個重點就唔係話要去到邊一度係終點，而係冇需要終點咯。就係冇終點先至過癮，就係你可以不斷咁樣向前行。而人類係對於不斷想向前行係有呢個慾望喺度咯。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對於好多人嚟講係 main driver 嚟嘅。即係甚至對於我嚟講，我覺得都係，即係我會想見到自己不斷咁樣進步，即係我每一年見到上一年嘅作品，我會覺得好撚 cringe，which is 我係好開心嘅，即係 which is 我係進步咗咁樣咯。我認同嘅，呢個我認同。不過呢個如果譬如話喺個人嚟睇，我覺得有呢個諗法係好正常，因為你會死噶嘛，係啊，係咪？即係人係有終點噶嘛。每個人都咁所以你進步或者你 foresee 到個進步咧，其實你喺呢個有限嘅人生入邊咧，你 kind of 係 plan 咗嘅，即係你唔可能 plan 無限多嘅嘢落去你嘅人生入邊，係咪？係啊，係啊。咁所以就係、等，有嚇到，好。
係啦，我講埋頭先，講埋呢少少講係啊，跟住就要收線係。好好好，即係你喺你有限嘅人生入邊，你冇可能 plan 到無限多嘅嘢落去。所以咧，我頭先所講嗰個揾唔到終點嗰個無力，又唔係無力感嘅，即係總之係冇意義嗰個感覺咧，係唔會喺人生入邊出現嘅。我覺得，因為你人生，譬如話我假設我人生壽命係80年，咁我 plan 咗好多，譬如話我 plan 咗10個 item 入去，我想學嘅啊。我想學鋼琴，我想學日文，我想學乜，咁你會覺得你嘅人生咧係好豐盛嘅，好圓滿嘅。如果你學得到啦嚇，你可能你去到最後臨死之前為自己做一個總結，我就會覺得我人生好圓滿啊！我想做嘅嘢咧，我都做得到啊。咁但係當你放入去一個進步一個成個 context 去睇，係一個完全冇時間嘅，即係唔係放入你個人嗰度啊，係放入人類嗰度，人類都可能都有時間。係 nothing。放入呢個宇宙嗰度啦嚇係，anything 啦係啊，咁你就會覺得為咗咩啦？係咪？我唔係為，因為如果我放入個人嘅 context 入邊，我為咗自己一個圓滿嘅人生喎，咁係對我嚟講有意義啦，係咪？但係你放入一個所有嘅嘢嘅入邊，咁你冇盡頭。咁我去到某一個點。我去到邊一個點啊？sorry，我去到邊一個點啊，先至為之係有意義咧。因為你去到邊一個點都好啊，我都有一個再大多一個點，我可以大過我而家個點噶嘛。唔係咁當然你都可以。咁咪同冇就係咯。你請講，咁咪同啱啱我講嘅嘢基本上都係一樣嘅，就係冇需要有盡頭咯，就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企喺呢條時間線裡面嘅，佔咗一粒微塵嘅一粒滴之類咁樣，冇問題㗎，都係一個 progress 咯。即係，但係係咯，都冇問題㗎。咁每個人都貢獻少少咁樣嘅，有啲人貢獻都好多，有啲人貢獻都好少。咁我明白啊，係我明白你嘅意思啊。但係其實唔係我理解嘅，我都 kind of 贊同。但係我想用一個如果唔贊同嗰啲人，我都理解佢點諗咯。我覺得啊，佢哋就會覺得係好啦，我喺呢個無盡嘅時間線上面咧，我佔咗一點，係咪？我做咗我嘅貢獻，但係我會問為啲乜撚？為乜鳩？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喺我自己嘅人生上面填滿晒嘢，跟住我死咗，我知道我自己為乜啊嘛？係咪？咁但係如果係一個無盡嘅時間線上面，我佔咗一粒點，咁我為咩咧？點解？因為如果你將呢樣嘢係講到係好嘅話咧，咁基本上啲人可能係甚至乎係有義務咁樣去做，或者佢哋應 ought to 去咁樣做噶嘛，係咪？當你同人講你 ought to 咁樣做嘅時候咧，啲人就會覺得啲人會問 why 咯，係咪？而你如果你純粹說服佢就話我為咗呢一段時間作出咗一點貢獻，咁佢就會問個貢獻嘅意義喺邊度啦？因為嗰個盡頭係無止境嘅，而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因為你人係你冇可能經歷過你一個人啊，你壽命最多我俾盡你。100歲係嘛？你冇可能經歷呢一個時間點上面每一個點噶嘛？係咪？即係話之後嘅進步或者過往嘅咁退步啊，相對嚟講嚇，對我嚟講係冇意義嘅。我淨係享受而家呢一刻嘅科技嘅啫嘛。咁所以當你同我講以前有幾退步或者之後有幾進步都好，我感受唔到嘅。我會覺得係目光太過短淺啫，即係點你即係至少過去你係唔會感受唔到咯，即係其實你係真係會睇到個 timeline 嘅喎，就係即係譬如OK 係冇錯，係啊，就係點會唔關事咧？就係譬如以前嗰啲人就係用蠟燭嚟到去照明咁樣，而家我哋有電燈膽，跟住你會睇到個 progress 係點樣，即係。我哋人類所要嘅嘢其實係差唔多，只不過係轉咗形式，係用一個更 efficient 嘅方法嚟到去轉換啫嘛。而我哋而家嗰個電燈係點嚟嘅？就係因為有人發明電力，又或者即係你會不斷咁樣見到前面嗰個源頭入邊，跟住我甚至會覺得係
你見到嗰個過去，你先至會感嘆嗰個人類嘅進步係幾咁犀利。即係我唔知啊，即係我最近喺度睇緊 physics 嗰啲嘢，我覺得好撚黐線就係，即係好似嗰啲咩 quantum physics 嗰啲嘢，點解可以發現到呢啲嘢咁黐撚線？即係即係係咯，即係唔諗 make sense 喎？點解你會睇到呢啲咁嘅嘢？但係人類就係咁樣咯，就係你咁樣睇到上，而未來正因為係咁樣，先至會令人哋咁興奮啊！就係你完全冇辦法估到之後會有啲咩。而呢樣嘢，對於我嚟講係好興奮咯，就係我好難我好想睇到即係10年後、20年後個世界會變成點咯。非常之有，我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咯。即係對於我嚟講，我係用一個有趣嘅角度嚟睇。我相信大部分人都係咁諗嘅，大部分人即係我頭先講嗰啲係就 argue 下咁樣啫。我覺得係當你一個人個 perspective 你 zoom out 少少嘅話，你就會睇到呢啲嘢咯。咁當然你其實我覺得大部分人淨係會睇到自己人生都冇問題嘅，即係因為你嘅人生就係你一生嘅全部啊嘛，咁都冇乜問題啊。即係我會覺得係係啊，你都可以 argue，好似你啱啱所講嘅就係前面嗰啲嘢，後面嗰啲嘢關我撚事，冇問題啊。咁你咪 take it for yourself 咯。即係我覺得去到最後其實都係你自己嘅感覺嚟啫嘛。即係對於我嚟講，對於我自己嚟講，我覺得人類嘅歷史又或者未來，對於我嚟講係有趣嘅。係我覺得有趣咪得咯。咁你覺得咩係有趣？你咪選擇有啲咩覺得係你係有趣嘅咯。冇需要跟我噶。你唔認同我都一啲都唔在乎。但係但係我覺得呢個可以留翻下次講。但係我有個問題啦嚇，就係但係你之前會係覺得譬如話新聞啊、第二度發生嘅嘢啊，我係冇興趣知。但係點解你會同時又會覺得人類發展嘅歷史啊，或者未來嘅走向啊，你係會有興趣咧？可以下次先講嘅。其實我有答案，不過下次先講。OK，可以下次先講。係我哋下次再約。你下個禮拜咯，可能要下個禮拜。係你執嘢啊。OK。好，好，拜拜。拜拜。